今日係5月同埋19號星期。二。媽咪媽咪做咩啊？唔返工，放放假。但係 Miriam 朝早要做咩啊？飲檸唔係喎，我哋呢啲可以 skip 咗佢啦，啲檸，飲㗎。檸檸，我知飲奶食早餐。同埋去邊度啊？冰呢？今日係 ballet 咩？今日係真光跳舞班係咪啊？佢係 ballet 嚟嘅咩？佢應該唔係 ballet 嚟喎，不過佢着芭蕾舞鞋。認真講，跳咩舞？好耐未講過俾媽咪聽啦，叫咩名啊？嗰個故事，嗰個歌曲老師同埋語老師，係教你跳咩舞啊？嗰首歌叫咩名？或者有啲咩音樂嘅？你下次幫我問下袁老師嗰首歌叫咩名好冇？下個禮拜冇跳舞班嘅，下一堂嘅跳舞班6月2號話俾媽咪聽好冇？你問下袁老師有冇？袁老師好錫你噶嘛，係咪啊？次次鐘老師錫㗎。鐘老師錫你嘅，OK，鐘老師，咁你下一次問下佢嗰首歌叫咩名好冇？媽咪，可唔可以？可以。唔該晒。媽咪接你嘅時候，天空突然之間點樣？正經落雨。咁我哋可唔可以去蘇 City 食嘢啊？我哋去咗邊度食嘢？Mos Burger。咁我哋先食粥啦。今日個粥係咩粥？咩顏色？咩顏色？粟米粥咩色？黃色。黃色。咁食完之後，我哋買咗大薯條定細薯條啊？薯條唔乜？係啦，大薯條。有冇走鹽？有。咁跟住之後就瞓覺啦。起身之後呢？起身嗰時我哋去做咩啊？買木卡。摩卡係啦，我哋送咗個包俾邊個食啊？爹哋嘅早餐送咗俾邊個食啊？Leo 係啦，咁好啦，咁跟住之後送咗你上校巴啦。咁本身媽咪今日帶咗個音樂大賽嘅獎俾你去。完咗 vlog 先 vlog 先係啦，可以俾家姐完咗 vlog 先係啦。你等一等 ，Nana 等一等 ，stay 係啦。咁普通音樂大賽嗰個獎牌同埋嗰張獎座係老師叫你影相嘅，點解唔影得相嘅今日？做咗 rainbow。影咗 rainbow 一陣先，係啦，等陣。可以攞係啦。OK， 因為着咗 rainbow，爸爸你睇睇有冇頭髮先啊？係啦。咁因為着咗 rain boot 啦，着咗 rain boot 所以冇得影相啦。咁我哋聽日就冇得着 rain boot 影相噶咯，咪冇得着 rain boot 咯喎。我哋着波鞋去影相咯，知唔知道？得唔得？得唔得？得。放學之後呢？我有妹妹同埋媽咪。你特別 order 叫媽咪攞咩裙俾你啊？咩裙 ？Mira 裙。好，仲有呢？嗰個 Hampton 唔識講 Mira， 佢識。你講你認真講嘢先。咁跟住我哋去咗邊度食嘢啊？麥當勞。跟住去邊度買嘢啊？去 shopping 買。我知嗰間鋪頭叫咩名啊？360係啦。跟住呢，食乜嘢啊？仲有食咩雪糕啊？粒雪糕。跟住之後我哋有冇去 Candy Shop、Toys R Us？有邊間 ？Candy Shop。跟住再去邊度？Pay 係啦，跟住就返嚟啦。返嚟之後啦，我哋做功課喎。做功課係咩字啊？今日寫中文係花草，英文係 goat。咁跟住 goat。咁返嚟食通粉有冇成功到啊？通粉屋企通粉有冇成功？冇成功，我食咗2粒就話頂唔順啦。咁我哋聽日繼續努力啦。咁樣而家你想做乜嘢啊？想玩，但係有2樣嘢唔做得噶咯喎，冇 Harry Potter time， 冇 Story time， O 唔 OK？陣間直接瞓覺得唔得？得 OK， 好。咁跟住你要講乜嘢啊？好。